真人睇落去年青好多，同埋瘦好多，係咪？係啊，咁個造型有咩特別咧？其實個造型就我實際年齡同阿濟公其實唔係相差好遠嘅啫。不過就因為嗰個保養得太好啦，即係我自己扮後生啲啦。咁濟公嗰個戲劇需要咧，就佢真係一個因為退休年齡嘅人士啦。咁就亦都希望可以同阿馬 Sir 啊、同阿黃維佢哋嗰個距離拉遠少少。咁變咗一個造型上高咧，咁就設計咗個咁樣嘅 look 啦。我就特登去電咗個髮啦。然之後我又裝咗一個假嘅肚腩啦，即係比我而家自己嘅肚腩就大好多嘅一個肚腩啦。咁條褲都寬好多嘅。咁然之後我仲係戴咗個眼鏡啦。咁另外就化妝上高就再加工嘅，即係你見到我啲皮膚咧比較老人斑咧係多啲嘅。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做化妝即係拍攝之前都花好多時間要去做呢一個造型嘅。咁都希望出嚟嘅效果係好啦。亦都好多謝設計師啦、導演啦同埋化妝啦，佢哋即係花咗好多功夫去幫我將呢個樣搞出嚟嘅，係啊，多謝佢哋。希望你哋都會覺得佢像樣咯。多謝。咁如果大家想睇落後生啲，都係好難嘅變化。咁咧同埋咧喺呢個戲裏邊咧，濟公咧最主要就係負責揸車啦。咁我哋問下燦良，其實你係真係要揸㗎嘛？拍戲嗰時？係啊，真係揸㗎嚇，唔係電腦合成嚟㗎，係真係揸嘅嚇。因為我自己都揸車嘅，咁但係就一架救護車就真係好大架，相比起一架我平時揸開嘅私家車，咁我都揸電單車，咁就更加細啦。咁所以就真係我哋去拍攝之前咧，製作單位就真係揾咗嗰個呢個救護車嘅即係租俾我哋拍攝嘅嗰個道具車嘅嗰個公司，同埋揾咗嗰個師傅。嗰個師傅咧就係揸嗰架車嚟俾我哋，亦都係睇住我哋揸嗰架車嘅嗰位師傅啦。咁呢位師傅就係教我點樣去揸嗰架車啦，同埋話俾我聽一架咁大嘅車，其實當你喺街度行嘅時候，你要留意嘅同我平時揸私家車有啲咩分別啦。咁同埋呢位師傅佢本身咧之前咧都係真係一位消防人員嚟㗎，佢係退咗休，然之後咧就去咗呢間公司，然之後佢就負責去 handle 嗰架車，去俾我哋拍攝啦，教我點樣揸啦咁。咁佢都真係去到一個退休階段，揾到個新嘅出路。咁同濟公個際遇就好唔同啦，濟公個際遇就比較坎坷少少。咁係咁樣咯。咁所以我哋之前就會我哋揸住架車咧，就會喺個停車場嗰度兜嚟兜去啊，又會真係出街去行啦，即係真係喺條街嗰度行啦，即係試下等我去揸咯。咁令我熟習點樣去運作嗰架車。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嚟嘅，因為平時自己唔會揸咁大架車，咁拍戲就會有機會可以揸到架咁樣嘅車咯。咁相當有趣嘅一個拍攝經驗嚟嘅都係。多謝。有冇問題？